喂，你 OK 未啊？ Can 啊，喂 Hello 大家好啊，我哋係亂噏24，我係阿 Can 啊。我係 OK。喂，你以前呢細個有冇睇過電視劇噶？梗係睇啦，你聽唔聽到我成日托眼鏡嘅聲？就係因為細個成日睇電視，睇得多，係啊近視加深。哇，我以前呢係差唔多係全日睇咁滯，即係如果唔使返學呢，係由頭開到尾睇電視馬拉松，睇電視劇送飯咁滯嘅，一定係由頭睇到落尾。我都係喎，好中意睇，我都好中意睇。好中意某三隻顏色個台嗰啲電視劇。細細個一定係噶啦，冇錯，所以我哋今集就要講我哋以前童年嘅電視劇，有啲咩港劇係陪伴我哋長大嘅呢？好啊，咁不如我哋由最遠古最遠古嘅時候開始講起啦，因為我以前細個咧係好中意睇宮廷劇嘅，以前呢個台嗰啲宮廷劇咧係好出色嘅，年年都會有好多好精彩嘅宮廷劇，即係咩背景都有，咩年代都有，我都好中意睇人哋勾心鬥角，係嘛？喺度鬧交嗰啲場面，姐姐妹妹最中意睇嗰啲嘢。係咁，你印象最深刻嘅有冇邊幾套呢？宮廷劇最深刻一定係公主駕到哦，同埋宮心計，係喎，佢哋兩個係姊妹劇嚟嘅係啊，係睇咗宮心計先嘅，之後先至係公主駕到嘅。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宮心計呢係，我係由佢個預告呢，我已經覺得好好睇，因為佢預告係有啲線啊，我記得，跟住點樣好勾心鬥角去比喻嗰個宮廷，所以我由嗰個預告我已經開始有印象。然之後入到去，哇不得了，全部都係啲好華麗嘅服裝啦，好多四字成語，學咗好多四字成語我睇到。係啊係啊，同埋佢哋嗰啲咧音樂咧係特別咧，係一起嗰個片頭嗰啊個已經好有 feel，係好有氣場，係啦，即係小學生嗰陣就係中意呢啲，哇哇好華麗叮叮揼揼嘅嘢，係冇錯。咁所以嗰陣時就係我好記得一睇嗰兩個女主角嗰啲片啊，即係去到後期咪個其中一個主角黑化咗咁樣嘅嘛，哇！跟住我睇佢哋嗰啲片，而家應該都仲好紅嘅嗰啲片呢，哇！好精彩，佢哋鬥智鬥力又點樣互相勾心鬥角啊，點樣陷害啊、成啊嗰啲，跟住哇嗰啲台詞功底真係冇翻咁上下呢，都表現唔到嗰種氣勢啊。係啊，佢哋鬧人咧都鬧得特別溫文儒雅，係啦，但係又好鬼有好鬼有氣勢啊，好惡咁樣，但係又用啲係啊好有文縐縐係啊咁樣講出嚟，好正啊！所以真係幾好睇。不過宮心計咧，我都覺得還好，因為公主駕到咧，我覺得係直情係精彩，即係你講緊個劇情定係講緊啲對白啊？嗰啲對白啦，同埋佢個劇情好似係輕鬆少係啊開心少，啲有趣啲，我都係啊記得，真係追住嚟睇。我都係，我仲要係咁重播啊，又要用部手機錄起睇，幾細個 mon 咧？我以前用嗰啲叫啲咩啊 Nokia 機，跟住要錄起咁賣 TV Super 嗰啲咧黐。線，點即係樣錄啊？咁細，佢嗰啲重播係得一個禮拜定唔知幾日嘅啫，跟住我就太中意，所以我要攞部老爺機錄低，跟住係咁錄，係咁錄。好誇張喎！你都我真係好中意呢套嘢，係特別係佢嗰啲劇情又輕鬆好笑啦，跟住啲對白又好用心啦，即係壓晒韻咁啊，數下白欖咁樣，係啦，跟住啲衫又好華麗啦，即係我記得佢哋結婚嗰啲咧，有啲叮叮揼揼嗰啲係啊，佢做金噶嘛，跟住成身都係啲金器，哇，好好睇，啲歌都幾好聽，哦，呢兩套劇咧啲歌都好好聽我都喎，覺得係，係啊，好正。同埋佢哋嗰啲台詞都好正，係啊，仲有就係啲顏值都高嘅，嗯係咯，睇佢哋談情說愛都好似幾開心啊，即係賞心悅目咁，所以就特別中意呢套嘢。不過呢，我大個咗之後睇呢，我係覺得啲劇情有少少唔合理，少少啦，即係有啲牽強，係咩？我完全唔理呢啲，係嘛？好睇就得細個唔理呢啲，係細個睇唔明啦，係而家睇有
少少牽強，不過唔緊要，都係好好睇嘅，冇錯。咁我哋講完宮廷劇啦，都繼續講翻古裝啦。你有冇啲特別印象深刻嘅古裝劇？有一套我諗應該如果有睇開電視劇呢，都係大家嘅陰影，無頭東宮。真係一啲神怪劇嘅類別嚟嘅，有少少童年陰影。但係我睇嗰陣呢係睇重播，係6點嘅喎，佢完全係冇家長指引。可能有我哋 miss 咗或者點樣？6點嗰陣應該係冇㗎嘛？係放學翻屋企睇完晒啲卡通片，好開心啦！突然間成個氛圍完全唔同。我記得真係好深刻，即係同佢個劇名一樣咯。係，我唔記得晒佢最主要嘅劇情係講乜，即係嗰啲佢哋點樣鬥智鬥力，應該都係有呢啲嘅。但係呢，我淨係記得嗰一幕咯，就係換面咯。我都係啊，其實我嗰啲內容完全唔記得晒，係，但係呢一幕，哇，好有印象。冇錯，印象深刻。我就算而家睇翻呢，我都覺得有啲恐怖啊。而家睇都 OK 嘅，係啦，但係都覺得有啲核突。但係其實佢哋呢，啱啱我哋重溫一下呢，揾翻個感覺嗰陣，其實佢哋嗰個 CG 特效做得有幾好喎。係啊，好 creepy 啊，唔怪得知係可以嚇到我哋啦。真係，再加埋嗰啲音樂啊，我相信如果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人，可能都會有相同嘅感受，應該會好明白啊。好彩嗰陣冇發噩夢，真係非常之感恩。係啦，咁除咗呢個之外呢，其實都仲有一啲其他神怪啊，或者一啲超能力嘅劇，就冇咁恐怖嘅。係好多。係我自己個人呢，比較中意嘅係十兄弟，我又係咧會上去個 MyTV Super 度，嗰陣時係勁低清嘅，跟住我又要喺一個勁細嘅 mon 勁低清又拎下嘅情況下咧，我死都要再睇一次，係咁重溫，因為真係好精彩。喂，你手機都幾多位喎？可以俾你拍到咁多？冇錄嘅呢次。哦，因為佢嗰陣應該仲未支援呢樣嘢嘅，佢嗰個太叻啦，實在係根本錄唔到。不過佢都好似重播咗幾次，係，我記得我都睇過1、2次咁樣。其實都唔係好記得個劇情噶啦。我最記得係大喊10，佢就係咁喊咯。即係一開頭覺得佢冇乜用嘅，但係後尾覺得其實佢都幾有用。係啊！我淨係記得佢哋生仔咯，即係嗰10個，跟住點樣一夜長大。係啦，一夜長大，但係 detail 入邊啲 detail 我就唔係好記得。我都唔係好記得，但係我覺得佢哋10兄弟，即係我嗰陣咧睇住就會諗如果好似佢哋咁樣有佢哋呢種能力，好似都幾正咯。一定諗呢啲。係咯，我淨係睇完，哇，好溫馨啊，好感動啊！最後佢哋係翻上天噶嘛，跟住我就覺得哇，都幾溫馨，幾感人噶，係都幾有愛嘅一個家庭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十兄弟我就比較中意嘅。另外有一套我都好中意嘅，叫做《搜神傳》，係講佢哋係點樣同嗰啲神啊，天上面啲天庭啊，有啲神啊，有啲妖怪啊，跟住嗰個主角點樣獲得啲神奇嘅力量，然之後點樣對抗啲妖怪。我記得我係睇過嘅，但係呢，我淨係睇一次咯，即係我睇過，但係唔記得咗啲內容咯。我好記得，因為佢重播咗幾次呢，又係有啲溫馨感人場面，好似係講緊有一對叫做干將同埋莫邪，係真係古典入邊神話嗰啲人物嚟嘅，跟住佢哋啲好淒美嘅愛情故事啊，最後兩把劍點樣融合埋一齊啊，佢哋嘅靈魂又融合埋一齊，咁我就覺得好感人。係以前細個可能比較中意睇啲感人啲啊，好似都幾有意思。嗰陣我都應該係中意睇嘅呢啲《搜神傳》啊，《封神榜》啊，呢套都 OK 嘅，但有啲又係類似咁樣咯，有啲神化嘅嘢。係啊，但我都唔係好記得《封神榜》講咩，我只記得係咁重播睇咗好多次。係咪啊？睇完但係又唔記得咗睇咩？係啦。但係我好記得咧，係錢嘉樂啊，佢有隻眼係喺佢額頭嗰度咯。其實3隻眼。係啊，佢係二郎神啊，係啊，歷史都有嘅，唔係，啲神話都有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嗰個造型都係有啲核突咯。我唔記得啦，我淨係記得哪吒咯。哪吒不怕海龍王。
嗰首歌咯，嗰首主題曲，我淨記得首主題曲。我都記得啊，睇咗好多次，係啊唔記得內容，淨係記得主題曲。就係咁咁有記憶點。啊，係咁有記憶點。係冇錯，所以啲神怪嗰啲劇我都好中意嘅。古裝嗰陣時啲古裝真係百花齊放，好多嘢睇，好正。咁我哋講完古裝啦，我哋可能推前少少講翻啲近期少少嘅咧。我記得睇過一套咧，係算唔算係現代呢？佢係講緊嗰陣時現代穿越翻去佢上一代佢阿爸嗰個年代，好似60年代舊香港嘅一套嘢，叫做《巴不得爸爸》，我都好中意嘅。你一講呢套呢個名咧，又係即刻一定係有睇過咯，記得係有主題曲咯。個包租婆鬧我，係啦，因為咧佢係講舊香港，比較懷舊少少嘅香港，有種香港情懷。睇翻嘅時候又覺得，喂，原來以前係咁嘅喎，有種香港味。係啊，同埋係睇呢一套咧，我記得係呢套裏面知道咗咧，即係田雞唔係雞咯。之後同埋佢又講翻以前先至會講嗰啲說話，好啱用嚟學係嗰啲懷舊嘅廣東話，真係好懷舊喎，可能香港人都未必知。係啦，我都係睇呢個知道細蓉係好細碗雲吞麵，係啦，細碗嘅雲吞麵。我記得係呢一套嘅，唔肯定其實。冇錯，可能揾一集講下啲懷舊廣東話，用呢一套嘢裏邊嘅內容嚟做題材。咁我都要去學習下先。係啦，即係嗰啲咩過主啊，即係啲好老餅啲嘅嗰啲廣東話。家陣啊，而家可能係用而家啦，但係嗰陣係家陣啊。你一講即刻有嗰種包租婆嘅感覺喎。係啦，你響邊數啊？嗰啲我都好中意玩呢啲通啊。係都係溫馨嘅，因為講親情噶嘛。同埋呢啲都係夾雜住啲好笑，少少搞笑。係佢穿越咗翻去有啲咩嘅蝦碌嘢咧，跟住佢同佢阿爸又點樣有啲互動，有啲溫馨感人嘅情節咧，所以我都好中意呢一套。再現代少少嗰啲咧，你又有冇啲印象深刻嘅咧？我有一套咧，其實係我有少少陰影嘅。唔知大家有冇？就係、是《談情說案》，我冇睇過，嗰陣已經瞓咗啦。屋企人俾我睇9點半。係啊，因為佢係9點半嘅。係就係林峰同埋好似係楊怡啊。好似係。係佢哋係講啲推理案啦，前面嗰啲都 OK 嘅，我記得都見到佢哋一個一個咁樣揭開啲案件咧，都幾有趣。之後去到最尾咧，我記得係唔知邊個。有個小丑喎，定係唔知點樣扮住啲好恐怖嘅面具咁樣，帶走咗林峰啊，好似係咁樣噶。總之係勁恐怖咯，就係最尾嗰一幕。童年陰影啦，又係陰影啦。我淨係記得呢一個咋。好彩冇睇過啫。9點半嘅果然唔可以立亂睇。係啊，真係啲9點半可能會播啲成人情節啊，播啲家長指引啲嘅可能。係細個嘅童年陰影就係咁簡單。所以嗰陣時好多謝屋企人逼我瞓覺，所以睇唔到。但係其實佢啲推理都幾有用。我冇睇到添，可能而家睇翻，睇下有冇得重溫先。我反而現代又真係少啲睇喎，即係都有睇嘅，但係印象唔深刻咯。係啊，我都係有睇嘅，但係一時之間又講唔起。係啊，可能因為以前嗰個台呢係盛產啲古裝劇，好出色嘅。係因為古裝劇真係好出色，太出色啦。係啊，其他嗰啲我都唔係好留意到。其他嘅都好嘅，只不過相比之下就爭咁啲咯。係咯，有睇《愛回家》咯，最多咪係啊，不過好後期嘅啦，已經呢個已經唔係童年啦。係啦，都 OK 嘅，但係最中意都係古裝。我都係。咁如果俾你揀一套你最最最中意嘅，最中意應該係《公主嫁到》。喂，我都係喎。一定係因為我係睇咗好多次之餘，我仲要用部電話嚟錄喎，好有恒心，即係一路睇一路揸住部電話揸足成個鐘喎。係，所以我哋咁啱個 top one 都係公主嫁到。咁所以唔知大家有冇啲咩中意睇嘅香港電視劇？如果你哋有其他更加多嘅，可以講俾我哋聽，睇下係咪我哋嘅童年回憶。係咯，同埋而家睇唔睇得翻呢？有啲想睇。係啊，睇翻佢哋嗰啲公主嫁到嗰啲歡喜冤家咁樣咧。係咯，睇人鬧交真係好正喎！睇嗰啲好似刁民啊、潑婦，哇！
太爽。可能咧小學嗰陣我哋壓力大咧，要睇人哋鬧交，哇，好正！而家都可以睇翻，而家睇到好正，而家壓力大都可以睇。一陣間再睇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要教嘅呢個文法咧，唔係一個生字嚟嘅，係一個動詞後綴嚟嘅，即係 stick 喺個動詞後面嘅過，即係我哋頭先講咗好多次啦，應該睇過係啦，呢個睇過嘅過，即係強調我哋嘅一啲 experience 啊，佢同睇咗係唔同嘅，睇咗係 past tense 啦，I've watched, I watched。但係睇過呢，係強調我哋嘅 experience， 強調我哋嘅經驗，即係當我哋想同啲人分享我哋以前嘅經驗，我哋嘅經歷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用呢個睇過、食過、做過一啲嘢，係 last 得比較長。睇咗好似係一下咁樣，食咗啦，我睇咗一下啦。但係睇過呢，好似係哇，我經歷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所以睇過呢個過呢，就係我哋今日想教嘅一個動詞後綴，我哋就係 stick with the verb。咁所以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一個同我哋嘅經歷有關嘅，歡迎大家都同我哋分享你哋以前睇過啲乜嘢港劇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拜。